哎呀，聽我嚟！呀！喂啊，好彩我有符，即影成精，冇晒符添啊！我有符。快快喎，冇晒符添啊！幫我上嚟。哎呀！哎呀！咪住，查嗰隻有冇架生好危險㗎，攞嚟撐。師傅點啊？家樂，你同佢哋去停屍房啊，嗰度安全啲啊。哦，俾你嘅。咁你咧？唉，我隨便得啦。去，走。兄弟，幫手啊！仲爭一件。你攞啲麥芽頭出嚟做咩啊？哦，萬一隻公姐門口入嚟，咪可以黐住佢咯，然後就想辦法走人。晴晴，唔該你幫下手啊！哦。嗰邊。裏面冇事嘛？我哋冇事啊，大師。咁咪小心啲啊！大師，係咪師傅啊？抱住佢先。
大師，隻龜箱裏邊啊！唔好入去啊！老爺，快住嚟！家樂，快攞攞杯水潑佢！走啦！喂，火槍！唔准劈你唔死！師傅，快啲嚟幫手啊！祖師爺啊，賜我力量啊！師傅上咗堂喎，唔好驚動佢啊！試咗起就弊㗎啦。
我銅皮鐵骨都搞佢唔掂啊！係啊，我五臟六腑都俾佢搞到亂晒。五臟六腑，咁不如公佢入邊，家樂攞晒毒藥嚟啊！青青，快啲幫手啊！將啲毒藥塞晒入佢個口。好，條死人把羅米星塞埋佢入去，塞埋佢入去啊！青青幫手啊，塞落去，塞落去。善哉善哉。哇，真恐怖啊！佢未算恐怖啊，我上次發夢嗰個仲恐怖啊！邊個嚟㗎？唔係我師傅咯，唔好同佢講啊！